今天来采訪少數婚紗店還有的職位，裁縫師。他19年來每一天都是搭2趟巴士，從鋪窗來上下班，風雨不改，沒有 MC 過。我叫 Monica， 做 tailor 改衫嘅，喺呢度話18年有多咯。入行啊，做呢一個啦，20幾年咯。咁啱呢間公司要請人嘛，tailor 做個工啊，客仔要影相，我要改俾佢啦。如果係講咁啱嗰日得閒嘅，我就會揾啲衫嚟嗰啲珠啊、嗰啲線啊釘翻去咯。你改衫咁多年啦，有冇衫係你改唔到嘅？暫時都未有。全部衫你都改得到？啊！你喺邊度學嘅呢啲手工？喺個時裝街有一間裁剪店，同埋喺新加坡都有學。你覺得呢家後生嘅會繼承你嘅衣缽，即係做呢行？應該冇啊！冇啊？點解嘅？因為依家裁縫演行學演行冇晒咗，因為冇人去學啊啦。所以你有後悔冇喺度做？冇後悔喎，好開心喎！如果你退休咗，咁點算？我又唔知喎，所以唯有係賣咯，着咗爛咗就掉咯，係咁樣嘅咯。好似我哋呢間婚紗店啦，你覺得對於新娘嚟講啦，我哋呢間婚紗多唔多？依家好多啊！如果我個身材又高啦、瘦啦、肥啦、矮啦，咁樣我容易揀到衫冇？揀得到嘅，我哋都有好多個嘅尺寸㗎嘛。你覺得 OK 唔？呢間即係我嘅 choice。OK 啊 ，OK 啊，我哋嘅店長咧，佢會盡量去就佢哋嗰啲賣嗰啲衫㗎。